Hello，靈子啊，好，係啦，咁上一段片就講咗噼哩啪啦嗰個卡圖，係啦，今次呢個都係噼哩啪啦嘅卡圖，但係大家有冇發現有啲唔同呢？係啦，個底係透明嘅，成個底都係透明嘅，咁就有個簽名，有佢句嘢，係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之前出嘅卡圖，係啦。咁呢個個用法其實呢，就係俾你呢一個係啦，呢一個套喺呢個出面個 size 係啱啱好嘅。咁呢個稱為套外套啦，係啦。咁大家記住係啦，以下介紹嘅內容喺我鋪頭有得買㗎啦。好，咁就兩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 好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啦，就我個 blog 同埋 Facebook 專頁係啦，大家記得定時上去睇，因為有好多資料我都放晒上去呢度噶啦，係啦，包括卡表啊，呢個比賽日程表嗰啲，我全部放晒上個 blog 度噶啦，係啦。咁有啲資訊呢，就 Facebook 個專頁先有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即刻查一查佢啦，係啦。首先我哋攞咗兩個 Lala 出嚟先，係啦，咁就可以俾大家睇睇究竟 Lala 嗰個放咗上去係點啊？咁佢暫時淨係出咗6隻款啫，就係 Lala、Miele、Sophie、Sion 同埋雙節，係啦，我哋去睇。係啦，咁大家睇到呢度係啦，半透嘅。點解係半透而唔係全透明呢？因為佢呢一個面呢係磨砂嚟嘅，就唔係就咁單純透明嘅。磨砂就變咗你摸上去呢就鞋手，係啦。鞋手得嚟就唔會咁容易跣啦，係啦。咁大家睇到個卡圖係啱啱好嘅，咁我哋就入佢落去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第一代嗰個版本啦，係啦，我咁樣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攞多個出嚟先，我哋入埋第二個版本。因為其實官方呢，佢呢個出嘅時候，其實佢係想俾第二個版本用嘅。咁其實入落第一個版本度都係 OK 嘅，冇話過唔得噶。好啦，咁入完之後呢，就變咗咁樣啦。咁邊個好睇啲就大家自行決定啦。因為始終佢張圖係跟翻第二個版本，所以你覺得第二個版本好睇啲呢，係正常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試試 Miele。我就攞兩個出嚟先。咁就壓翻啲空氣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咁樣。個人覺得啦其實呢個跟翻第一代嗰個版本好睇啲。係，好，跟住我哋睇下 Sophie。
係啦，咁大家見到我入嘅時候呢，其實係相反方向嘅，因為呢一個係上面開口嘅，咁呢一個呢就下面開口嘅，咁就啱好俾你入完之後，張卡就唔會跌落嚟。好，撳翻啲空氣出嚟先。好，咁就反而 Sophie 嗰個，因為可能條裙係黑色啊，所以變咗個簽名難睇少少。係兩個都係。好，咁 Xion 同雙子其實我都想俾大家睇下 Fold 2個版本嘅係啦，但係我上段片都講咗啦，因為 Fold 2翻唔到貨係啦，咁我就變咗淨得 Fold 1嗰個卡套係啦，咁我哋就用 Fold 1嗰個嚟睇一睇啦。好似跌咗啲。係啦，咁呢個就 Xion 嗰個。係啦，咁入完之後就變咗咁樣嘅，其實 OK 嘅。呢個入第一代嗰個反而係 OK 嘅。係啦，咁第二代嗰個就隊服嗰個樣嚟嘅。係啦，大家見到 Lala、Mila 同 Sophie 嗰個，其實應該都知道嗰個係隊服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試下雙子呢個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其實 Taurus 同埋 Leona 嗰個係特別唔同嘅，因為啱啱好一人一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睇 Taurus 嗰個先啦。係啦，咁佢呢一個應該係預咗你會用翻即係 Fold 1嗰個卡套啦，咁就啱啱好嘅個方向，係啦個方向。咁 Taurus 嗰就咁樣。呢個衰就衰在呢，唔可以兩個套入晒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可以兩個入晒。雙子個簽名就齊晒啦。係啦，咁Leona就啱啱好呢一邊。係啦，就咁嘅樣。好，咁大家要買呢一個都要快啲啦。係啦，我都係嗰句。買完就冇㗎啦，唔好再問有冇，係可以答你交叉係冇㗎。係大家記住喺我鋪頭有得買㗎啦。係跟住兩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然之後呢個係啦，就係個 blog 同埋 Facebook 個專頁係啦。咁大家記得定時上去睇啊，因為我會非常之勤快咁更新嘅，係啦。最近都更新咗好多嘢，好多訂單，係啦。咁大家記得上去睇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